你教我嘅，我點教你咧？你又唔識我啊，係咪先啊？都咁閪鹹濕過你個閪佬，有咩唔得啫？男人不愛，女人不愛。我飲支水啊，阿哥哥。有水後邊有聲。2蚊支啫噃。呀，啲水啫嘛，又唔係飲咩㗎？呢度喺市係咪後邊就有？邊度啊？後邊咧後。太遠啦，算啦。咁咪咯，喺市邊有啫？我諗住你走去小賣部買支俾我啫喎。唔係啊，喺我車邊油箱入邊有啊。算啦，我翻到屋企啊就嚟。你屋企？跟住翻屋企啦？唔係嘅，仲跟埋我翻屋企啊。咁咪點啊？我阿媽打我㗎。我哋兜翻去咪得咯。唔係嘅，咁你都諗得出嚟啊？作死啦！你阿媽問你邊個？啊？有嘅，咁樣帶翻嚟嘅。梗唔得啦！我阿媽問我男朋友，我第一次識你咋？咁閪鹹濕嘅你個閪佬！又咩鹹濕？又話個男朋友鹹濕，真係。我都就嚟翻到啦，多謝你啊，司機車到我咁，真係肥咗呢排。喺西藏翻嚟肥咗好多，食得多羊肉同埋牛肉啊！好暈啊！死啦！阿司機啊，你可唔可以？你可唔可以開咗個窗？我準備放屁。可以，開咯。係啊，真係好臭啊！咩臭啫？我要放屁啊！哎呀，好啦，得啦，放咗啦。唉，肥嘢真係臭緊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司機。快啲9入9，我話我部車好香嘅。你個籮柚真係好嘛？民眾，就嚟翻到咯，我都好感謝你啊，哥哥仔。唔知係咪食得多咧？其實我都好艱難嘅，哥哥，你睇睇啊！你話我好咋？我喺我家姐屋企啊，連食飯都打晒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咯，你阿家姐嘅嗰個富婆嚟嘅，你就話艱難。咁我家姐富婆唔代表我富噶嘛？你係富二代啊嘛？我富二代啊，一般般啦。咁你覺得我有冇錢呢？有啦。係咪咧？我唔記得戴啲金戒指咋，我家姐買咗幾廿隻俾我啊！戴咩戒指？唔使咩戴。我家姐話我嫁得出去啊，4對龍鳳鈪，1套樓，1隻車。哇，咁好啊！你啱先見到噶啦。你送俾你啊？佢依得我嫁，隨便便都幾廿萬啊！有或者你嫁咗佢嘅，送一棟樓，送部車俾你。你以為啊？咁你咪嫁咯，快啲嫁嚟啦！揾唔啱啫，你又咁鳩縮骨，啱啱見到我咯，想溝柒我咯，仲要收車費。如果你唔收車費嘅話，我係識下你啫，你收咗，好遺憾。你一定係收嘅，唔係我收嘅。咁咪算啦，同你有緣無分啦。我係為你服務嘅，我冇收車費嘅。哎呀，冇啊，算啦，俾個機會你識下我都唔得。乜嘢啊？好啦，咪兜入去啦。有緣無分啊，懂你。你喺邊落車得啦，唔係到時候咧，我阿媽知道我跟住個男人翻去咧，我阿媽浸我豬籠仲死啊！你隔離嗰啲一排別墅都係我嘅啫嘛，你停車啦。哇，咁翻嚟屋企呢度啊？哎呀，呢度呢係咪呢度咧？死啦！我有冇認錯咧？50米喺前面嘅。你轉過去啦，轉過喺邊度落車啊？掉頭嘛？掉乜閪啫？掉中嗰邊係嘛？屌你個屎忽！呢度啊！咁垃圾喺裏面，屌呀啲！
Cứ đi lầu咁乸茶咁嘅，我諗係我明啲樓你呢，咁去煮啊！你識唔識㗎？真係啲樓仔，我咁靚女啲朋友嘅嗰啲樓。呢度得啦，呢度得啦，你死啊！你有車啊，發蚊。得啦得啦，喺邊度嚟㗎？等我睇下先。喺呢嘛？好，喺度啊！好啦，前邊啊屌鳩嚟啊，真係前邊。又屌鳩我你啫，屌得。啊，你度。你唔屌得贏我，點鳩屌我啫？點鳩我屌？入去啊！入去啲啲多。我到你屋企啊咁你，人哋阿媽落嚟。哎呀，你喺呢度落車，落車。係啊，唔係俾狗追㗎啦。你屋企邊度？呢度啊。好啦。好未啊？好啦。燈啊！啊？我關部燈。燈啦。好啦，係咁先。再見啦！唔好意思啊，直播間嘅朋友。